大家早晨。今天是7月12日星期五，咁股市琴日咧係有一個明顯嘅反彈嘅，而且指數收市嗰刻咧，亦都係成功翻翻上去十天平均移動線之上。不過咁向上行咧，仍然有20天線同埋50天線，加上咧成交金額仍然只係得一般嘅啫。所以呢一陣嘅反彈咧，就當佢係技術上嘅後抽，最低限度暫時嚟講咧，我唔覺得動力嗰方面咧係會有太大嘅增長嘅。好啦，先睇啲琴日嘅市況先。琴日總市恆指咧先係高咗158點，去到17,629點，之後曾經有少少拉鋸而低見17,621，但冇乜沽壓，加上維穩嘅買盤亦都開始浸浸咁湧現，結果個股市咧就一路推升到17,864點先止步。相對早日嚟講，呢一分鐘係升咗393點嘅。其後個市咧進入咗整固同拉鋸嘅狀態，最後恆指收17,832點，仍然係升咗360點。不過咁，成交金額只係得1,004億。嗱，呢個成交金額咧係比較削弱嘅。咁啊，以琴日咁樣升咗300幾點，高收喺十天線樓上咧，成交金額起碼都1,200億啦。即係話資金入市嘅態度仍然咧仲係好保守。如果呢一股向上攀爬嘅動力唔能夠逐步增加嘅話咧，即係代表個大市嘅升勢咧，始終會略受規限嘅。啊，七月份咧，暫時嚟講仍然係先高後低，指數仍然係由四號嘅高位18,133點跌到落去九號嘅低位17,376點，即係話成個月個波幅暫時嚟講仍然只係得757點。值得一提嘅就係一個月嘅高低位係唔應該同時出現喺四個交易天之內，加上757點波幅都仲係細嘅，咁即係話喺七月份剩翻嘅交易天咧，理論上應該有更大嘅波幅點。好簡單講，指數唔穿頭就破腳嘅啦，一定出一邊嘅嚇。咁啊睇睇呢個移動線嗰方面啦。嗱，以琴日收市喺17,832點計咧，係輕輕收復咗條十天平均移動線17,736點，向上望嘅另外一組移動線，即係另一個阻力咧，就係20天線喺17,913。望高少少嘅就係條50天線喺18,333點，即係好簡單講，股市進一步向上攀升，哪怕係120幾點，已經可以有條件突破埋條20天嘅平均移動線。不過咁，比較難推穿嘅咧就係條50天線喺18,333點，因為如果股市要上市呢個50天線咧，第一就一定要係突破埋20天線，而且要突破埋今個月四號嘅高位18,133，你先至有條件進一步向上挑戰18,333。大家睇睇，雖然呢度係幾百點啫，比著以往幾年前咧，是根本上冇難度，但係而家唔同啊。市場係冇資金啊，因為講咗好多次啦，以往美資、歐洲資金、東南亞資金啊、北水啊匯聚香港嘅恆生指數，話要升一個浪，要升一砌上去就2,000-3,000最低限度啦。而且股份嘅升勢係真係比較全面嘅，但係而家你睇到冇中美嘅資金、東南亞資金亦都冇歐美嘅資金、東南亞資金亦都係少。咁啊，係有啲內地嘅資金啊，即係北水啦，間唔中係扶持下，但係咧係點講啊？唔得持久同埋質步咯，即係個大市升得嚟咧，感覺唔到嗰股熾熱嘅氣氛嘅。就算你話真係有一輪嘅急升，哇，好似打到嚟咯，好咯嚇，結果跟隨而嚟咧就係淡淡靜靜、陰陰光光啊，下下呢個就係動力不足所致咯。今日就睇下指數能唔能夠進一步突破埋到20天線，當然最重要嘅睇個成交金額。如果仍然維持1,000億或者留下嘅話咧，咁呢一陣咧只係技術上嘅後抽嘅啫，唔係有太大嘅聲望聲勢可以俾我哋見得到嘅。好啦，早市分析就講到呢度，大家記得俾 like、留言、訂閱、撳埋鐘仔，仲埋分享埋俾啲朋友，多謝。